Hello，我係 Stephen Law，從零開始的木吉他製作。今集我哋終於要裝 fret 啦。咁裝 fret 咧，最緊要係事前處理好個指板，咁之後嘅工作就會輕鬆好多。咁經過上次嘅指板打磨之後咧，依家嘅指板狀態咧幾乎係全直嘅。先要 check 下每一格個 fret lock 夠唔夠深，夠唔夠位俾個 fret 聽坐落去。第一步彎咗啲 fret 先。咁我會用呢隻金色嘅鈦合金 fret， 咁佢比起正常嘅 nickel silver 更硬更耐用。第二步剪成合適嘅尺寸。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，我呢個指板左右兩邊係有包邊嘅，所以等陣嗰個 fret 聽咧，即係下面嗰條腳腳咧，左右兩邊要剪咗佢。咁先有位坐落去個 fret lock 面嘅。咁呢個 fret 聽都好容易剪嘅啫。搞掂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個 fret 聽其實剪隻腳之後咧，其實仲有少少殘留物喺上面嘅。咁你想裝 fret 裝得靚咧，你最好整走佢。最簡單，你可以攞個銼仔慢慢磨走佢。咁呢啲咁重複性嘅嘢咧，我都係交俾機器做。咁所有事前工作都準備好之後咧，裝 fret 就好簡單啦。錘仔敲一敲，搞掂。咁新嘅吉他裝 fret 咧，其實你落唔落膠水喺個 slot 邊都冇所謂嘅。但係如果你做緊吉他係 refret， 即係你將一把吉他上面 fret 插落嚟，再裝新 fret 咧，最好就落膠水。咁你就咁睇我做好似好輕鬆啦，但係其實對好多維修員同埋呢個 maker 嚟講咧，開頭學裝 fret 嗰時係非常之唔容易嘅。因為裝得唔好咧，係非常影響日後嘅手感。其實喺成個吉他製作入邊咧，我最熟嘅程序就係裝 fret。因為除咗製作吉他之外咧，每年我都會遇到幾十把吉他維修嗰時咧，係需要 refret 重裝嘅。事前嘅準備做足啲，咁後期嘅工作就輕鬆啲。最緊要都係經驗。基本上你個指板事前打磨好，裝 fret 裝得好咧，咁後續嗰啲 fret leveling 啊、打磨嘅工作咧，係會快好多、輕鬆好多嘅。咁裝到去琴渣呢個位啦，就冇得再用呢個夾具啦，係時候拆翻條頸出嚟啦。然後我哋裝咗最尾嘅呢幾格 fret 先嘅。咁你見到我下面有個模具托住個 fingerboard， 咁就唔驚剝爆個指板啦。最後呢幾格咧，拎去我轉床下面壓。咁整好晒之後咧，依家就 check 下個 fret 有冇啲高低不平啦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就敲幾下。然後就可以剪走呢啲多餘突出嚟嘅 fret。你可以用銼或者砂紙磨翻靚嗰個邊位，而我咧就用個螺旋柄力攞刀一次攞乾淨，再用一支35度嘅攞刀收翻個斜角。咁大家依家可以見到個 fret end 基本上收斜咗啦，剩低就可以好簡單地手動磨幾下啦。依家 fret end 呢隻角咧，其實好尖㗎，咁我會將呢隻角收翻圓先。咁呢個 fret end 最終會用呢個68號嘅鑽石銼磨翻滑佢。咁依家摸落去個 fret end 唔怪溜溜，唔介手，咁裝 fret 就完成啦。好，今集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